泡德湖。今日帶你哋大家嚟行下泡德湖。大家早上好啊！今日咧帶你哋嚟睇下我哋呢邊個公園。一荷花要開唔開？今日咧係6月25號早上9點幾啦。依家係夏天啦，所以呢個鐘點嘅話咧就冇乜人行公園㗎啦。今日嘅最高溫度啊，可以去到36度，所以依家一早嘅天氣都去到成30度，所以比較悶熱。聽講話過2日唔多到又有颱風到啊，嗰個時可能會稍微涼爽啲咯。呢個公園啦，朝早凌晨4點零5點到咧，就好多人晨跑嘅。但係依家個鐘點因為太悶熱啦，所以啲人都翻咗去啊。咁熱都仲有人跑步。聽唔聽到啲鴉鱔叫啊？我哋呢邊嘅啲蟬啊，我哋就叫鴉鱔。有呢啲聲音叫嘅話咧，即係代表夏天正式到啦，炎熱嘅天氣。今日個天氣好好，但太熱啦。雖然係9點幾，但都仲有少部分人喺度散步同埋鍛鍊。我哋呢個公園嘅環境唔錯㗎，所以早晚都好多人鍛鍊。
擺得好有藝術感，係咪？我對人打羽毛球，我喺度個藕塘蓮花呢邊好多人鍛鍊啊，在水一方。呢個係荷花池，呢度有人喺度鍛鍊。我哋呢個公園啊，好多呢啲教人做人道理一啲字喺度。呢段説話係孟子寫嘅，嚟留下。仲有一啲小故事，咁好似孟母三遷啊，咁好啲石雀洞喺度。因為我哋呢個公園係叫孝德，所以佢啲圖案都係根據呢方面嚟講嘅。個迴廊設計得好有特色，影相好靚。呢個公園呢，係我哋呢個附近住嘅人比較經常嚟嘅公園之一嚟嘅，因為佢夠大。古山嘛，是啊，還在的時候就人是比較多。俾荷花吸引到，阿伯都喺度影相。荷花池都有部分人喺度鍛鍊。我嚟到呢邊呢，就人多啲啦，見到。好曬。
我哋呢個公園附近咧有一個福利院，即係啲老人中心啊，所以依家勁有啲人帶啲老人出嚟行啊。呢啲嘅對面嗱，呢度望過去對面嘅間就係老人中心啦。我哋呢邊叫嘅係福利院。